隻雀都有。我驚濕啊！上次阿瑪麗嗰隻紅友都戒爆咗啦，咁細條，一斤。我幫佢推得好勁，開波，即刻開波！好，有彩虹啊真係，又勁，俾一窿窿，收嚟啊，好靚喎，啱啊呢個窿，瑪麗同我抽條大啲出嚟，瑪麗，犀利加油啊！咩嚟㗎？哇，好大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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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犀利啊，瑪麗！見佢係咁就嘅。而家勁啊，瑪麗！又係你。班仔。好爽啊！手撕個咁。但你覺唔覺得條紙好多信號啊？係啊，可以埋湯啊！係兩個喎。呢位手足應用奶嘢啊！啊，識要喎！呢個要貼咗，然後得㗎啦，唔係啊！好乸衰。我點會㗎？你完全係好冷靜喎，完全係唔講嘢喎，成日都。當發生啲 urgent 又忽然之間好冷靜。唔係，最簡單係問你係咪中意，你都唔答喎。我有答係咁咯。係咯。蘇文哥咪即刻攞藍嘅咯。點啊？你做唔做到用膊頭嗰一下？我未中意搏乜鬼頭啫。我睇過邊度嗰陣？係豬瘟啊！Hello，喂，Hello。好，出發下半場。食飯。又嚟多嘢，等我一陣。我走翻過嚟啦！加油啊，蝦仔！幫我揾條大魚翻嚟。我都想影下嘢。會做啲咩啊？第一次手撕，掂啊喂，豬啊！一上船就中啦。咪咯。佢大屎啊！小心啊！佢一直笑飛你。手撕係咪好爽啊？佢係連隻蝦咧跳幾多下咧都感覺到初戀嘅感覺。我又要講多句啦，都係你中過。仲講，明知我冇份入，仲喺同我講，即係等於喺沙漠度同一個缺水嘅人講可樂點好飲，你淨係玩我啫，明吊我癮啦。家謙，騰幾陣。哇！要走喎！有到啊！加油啊！家謙。
哦，仲有哇，好大喎！咁樣睇嚟，燉劈啦，哇，仲爆緊。好似收唔到，咦？去到咁高，收唔到，咁高仲出嘅，冇理由㗎應該。但收唔到喎。係咯。咁又收到喎。誒，有嚟，有嚟。哇！細佬啊！好大啊！啱啱入咗石啊，可能係水淺咧。有咩要同 Ivan 講啊？Ivan 第3代啦已經，大 iPhone 啊，大 iPhone。呢條真係大 Ivan 喎。哇！呢條都金冠啦。哇！壽司好好玩啊頂。仆街，過癮啊！又同一個喺餐國嘅可樂好飲。唉。油夫4個人包船魚喎，仲有條老虎巴，7月啦。7月20日，4人包船魚喎。大威啊！點啊？哇，好似好滑喎。係咯。